你今日叫衰啊？9點就衰啊？你9點衰啊？我每日今日叫衰啊，唔係每日9點衰啊？你講懂啊？老公過去哦，老公過去啊？我看你樣啊，我冇眼老哦，你有冇80歲哦？我要90歲咯，你要90歲啊？阿龍啊都冇眼老哦，你要9歲啊？我義工睇唔到啊，我97啦，你樣可叫佢嚟啊？我孫仔結開婚啦，孫仔都結婚啦，阿龍要照安樂哦，祖孫滿堂啊，阿龍好啊，你老闆身體好冇？份條臭啊，都按教哦，照會好多年哦，冇去講字哦，冇收臭啦，見那手梅子啊，那你做本意思啦？我是爆開哦，同你講話好辛苦啊，我講東啊，你去講西，乜計東西啊？我睇唔到啊，我講你呀，要照顧好身體咯呀，你也係啊。